大家聽唔聽到啊？鳥語花香，呢棵大樹菠蘿，不過我唔中意食嘅，真係百子千孫咯，好多粒啊，生緊，咁茂盛嘅，啊裏邊都有㗎。未夠12點，我哋嚟到深屈。通常我都喺度食下蠔餅、綠豆沙、油菜，諸如此類。呢個海邊嘅，定係海浪聲砰砰聲啊！見唔見啊？咦 ，hello！ 哇，好嘢喎，幾寫意喎！唔凍㗎，唔凍㗎，今日 OK 啊！啊，幾好地方。我哋就係咁噶啦。呢度咧有啲花幾靚。呢啲咪就係仙境咯。嗰條就係港珠澳大橋，應該係港珠澳大橋香港段，死得啦！人哋一早起好晒，爭香港。嗰度係落海底隧道嘅喎，據聞。我哋呢喺呢個山路行去我後方嘅大澳啊，啱離開深屈。食完好高水準嘅蠔餅、番薯糖水同埋臭草綠豆沙，就嚟到大澳啦。嚟到大澳啦，好有氣氛。大家恭喜發財啊！新年進步，身體健康啊！嘅順利啊，大家。多謝晒。元宵節，始終都係百影不厭嘅。